Hello，大家好。今日係3月28日，係跨越人生困境星期六嘅座談會第二次嘅聚會啦。今日咧我哋就主要講關於憂鬱症啦。咁上一次我哋講壓力啦，咁亦都係ending at 就係即係壓力會產生咗好多精神嘅問題，而且係可能會引起憂鬱症。好啦，咁就今日咧就今次同埋下一次咧，我哋都會 go deeper into 憂鬱症呢個嘅題目。首先我哋想睇下年輕人先，由年輕嘅人一路講到成年人啦咁樣。因為我哋好多人都係好關心我哋嘅下一代啦，咁尤其是係佢哋係最不受保護啊，所謂而且咧係最容易咧係受到即係嗰個嘅打擊，而唔知道點樣去應付。咁所以我哋就由年青人開始講。首先就係講下呢個 Gen Z 啦，就係9歲到24歲呢個年齡層嘅人咧，就叫做Gen Z。CDC 咧，即係美國嘅衛生局咧，就發出一個好嚴重嘅 report 喺大概1-2年前咧，就係話咧 Gen Z 係所有世代之中歷史以來最不健康嘅一代。In terms of 乜嘢咧？就係嗰個嘅精神健康就係 mental health crisis among US teens。話咧嗰個嘅譬如呢個 New York Times 嘅 news 就話而家用呢個防憂鬱症嗰啲藥咧係升高咗38%，among嗰啲嘅 teenagers。compare with adult 只不過係15% 升高嘅啫咁樣。咁即係話咧，年青人咧越嚟越多人即係比起上一代嘅人更加容易患憂鬱症啦。而且咧有一個突出嘅咧就係女仔嗰個嘅佢哋表示係憂傷同埋有自殺傾向嘅，比男仔係多好多嘅。咁呢個圖咧就係俾大家睇下啦。上邊有紅色同埋藍色，紅色就係女嘅中學生，藍色咧就係男嘅中學生。喺最近佢哋呢度每一年嗰個嘅一個嘅報告。你睇見咧最右手邊咧就係2021年啦。佢哋咧就係話咧有大概55% 嘅女生咧係感覺到憂傷同埋冇希望。男生咧只不過係大概30% 到嘅啫。所以即係女生係差唔多 double 啊。另外下邊嗰個圖咧，你睇到唔係好清楚，但係你都睇到咧，就係女生嗰個嘅嗰條線咧，紅色呢條線咧，就係 seriously considering suicide，即係實實在在係諗下好唔好去自殺。有大概幾多 percent 啊？30%咁呢個係非常之驚人嘅一個嘅數字嚇。即係中學生嘅女仔點解會咁憂傷失望咧？呢啲嘅悲傷唔淨止係會引起佢哋好多即係個人嘅問題啦，心理病或者係學習嘅問題啦，而且仲會引起社會嘅一啲嘅現象，就係越嚟越多人吸毒另外就係越嚟越多人犯罪多 homeless 嘅人即係吸毒好多時就 end up 就係 homeless 㗎啦。另外即係槍擊案啦，校園槍擊案大家知道越嚟越多啦，好多都係年青人犯嘅，即係呢個槍擊嘅事件啦。
咁嗰啲嘅都係因為精神病所引起嘅問題。咁CDC 呢一個比較詳細啲嘅 report，而家俾大家睇下咧，就係咧，喺左上角嗰度，2011年嘅時間咧，有36% 嘅女仔係感覺到憂傷失望嘅啫，但係到2021年咧，就升高到57%啦，所以即係10年升咗咁多，升咗差唔多20%。咁另外咧，2011年咧，只係得19% 嘅女生係有諗過自殺，但係到2021年咧，30%咁所以呢個你睇下係好得人驚嘅數字。而據調查咧，就係呢啲女生咧，佢哋最煩擾佢哋嘅係咩咧？就係 harassment 即係俾人騷擾或者係性騷擾咁樣啦。Discrimination 就係歧視啦，另外咧就係佢哋嗰個嘅career、beauty 同埋 motherhood 呢啲都係佢哋好 concern 嘅 issue 嚟嘅。咁另外咧有14% 嘅女生咧就話咧佢哋曾經被強姦過，咁即係呢個亦都係引起好大嘅心靈創傷嘅事啦。好啦，男仔係點樣咧？睇下右手邊啦。2011年咧，21% 嘅男仔感覺到憂傷同埋失望，但係到2021年咧就29%，即係升高咗8%，就冇女生咁多。咁如果講呢個自殺嘅念頭咧2011年咧13%，到2021年咧就14%，只係升高1%。所以即係嗰個變化冇咁大咁但係咧有另外一個驚人嘅 report 咧喺2022年出嚟咧，就係話咧小學生among 呢度睇下 suicide is rising among younger student 咁佢咧就係講呢啲係講小學生啦。小學生有咩問題咧？呢啲係真正自殺嘅數字喎。5歲至14歲喎，你睇下幾得人驚。好啦，咁我哋睇下左手邊呢個圖先啦就係兩個嘅有兩組線第一組咧就係上邊紅色同埋橙色呢兩條線呢啲咧就係嗰個嘅真真正正呢個10歲至到14歲嘅即係 pre-teen 佢哋真正係自殺死咗嘅。咁你睇下，即係喺即係近年來係咁升，你睇下幾多人驚。嗱，上邊紅色嗰條線咧就係男仔，橙色嗰條線咧下邊咧就係女仔嘅，咁就係咁啦。咁下邊有兩條藍色嗰條線冇咩升咧，就係5歲到10歲啦5歲到10歲仲未成功地自殺，所以 OK 嘅但係10歲以上咧，一到 pre-teen 咧，你睇下即係自殺嘅人數咧逐年增加。好啦，咁右手邊咧就代表咗俾大家睇嘅咧就係5歲至14歲自殺嘅數字。而呢啲嘅線不同嘅顏色咧，代表不同嘅族裔OK，咁我想俾大家睇下咧，就係最高嗰條線就係橙色嗰條線咧，就係美國印第安人嗰啲嘅自殺佢哋係自殺最高嘅。好啦，咁我哋亞裔咧就係紅色嗰條線喎。紅色嗰條線咧不嬲咧都係最低嘅但係咧到近年來咧就升高啦一樣咧同埋其他嘅即係白人嘅數字一樣咁所以我哋睇到即係亞裔嘅小朋友嘅心理健康同普通美國嘅學生係一樣咁樣越嚟越差。好啦，咁呢個就係講自殺嘅就係上升咗15%啦
好多係因為有憂鬱症同埋 ADHD 啦，啊，有40%咧，因為佢哋嘅家庭出咗問題，譬如父母離婚啦，父母患憂鬱症啦，或者父母染上毒癮啊嗰啲，強烈影響下一代㗎。好啦，咁就下邊啲數字咧，就係自殘、自殺同埋恐懼症、憂鬱症嗰啲數字啦嚇。5歲至11歲咧上升咗25%，12歲至17歲咧升高咗33%，你睇下真係好犀利。咁所以即係總之由10歲以後咧就進入危險期㗎啦，要真係好特別嚟到去關心佢哋嘅心理健康，唔係淨係逼佢哋讀書考得好成績咁樣。我而家講下整體嘅亞裔咧嚇，即係連埋成年人嗰個嘅數字。咁其實亞裔嘅喺美國嘅精神病嘅數字咧都好犀利喎。喺美國人口之中咧有6% 係亞裔嘅，但係咧喺患精神病嘅咧，我哋咧有15% 嘅人係患精神病嘅。咁15% 即係有幾多人咧？就係2.9個 million people，差唔多300萬人啊！美國有300萬嘅亞裔嘅人係有精神病嘅。所以即係呢啲係唔可以忽略嘅數字。咁另外咧，Newport Institute 曾經有報導咧，就係亞裔嘅青年10歲至24歲嘅青年咧，33% 嗰個死亡係因為自殺嘅，有10% 有嚴重嘅憂鬱症啦，然之後咧吸毒嘅人數越嚟越高，即係亞裔嘅人咧喺美國咧有一個比較重要嘅問題咧，就係你睇見呢度啲細字下邊咧就係話咧喺美國嘅總體嘅人咧就有大概18% 係肯去。即係知道自己係有精神病而去睇醫生嘅，OK，但係咧亞裔咧只係得8.6% 係願意去睇醫生嘅啫，咁即係話咧好多嘅亞裔咧就唔承認自己有精神病啦，而且咧又唔肯去睇醫生咁樣啦，咁所以即係更加係即係難去醫治啦。近呢幾年來，唔知你有冇留意咧，就係多咗嗰啲嘅亞裔嘅人犯槍擊事件呢一次喺 LA 唔知2-3年前LA 有個亞裔嘅gunman殺死咗10個人就喺嗰個新年嘅時間。另外咧，New York 嗰個有個好大嘅新聞咧，就係咧呢一個學生呢個係讀 Cornell 嘅一個大學生嚟嘅喎，好叻仔嘅喎，但係咧佢居然咧就即係攞把槍去殺咗佢嗰個爸爸，唔知有咩嘅家庭糾紛咁樣。咁所以呢啲都係即係好驚人嘅即係讀 Cornell Ivy League 嘅大學生應該好聰明點解會即係殺咗個爸爸咧？點解冇即係冇得傾要殺咗佢咧？即係好大嘅，會唔會有啲心理問題咁樣咧？另外亦都北加州亦都大家可能記得啦，前2年就係有個 mass shooting 咁使到即係睇見呢個就係話即係 Asian Americans to ask painful questions，即係我哋嘅心理健康係點樣係咪出咗問題？
好啦，咁而家即係頭先嗰啲係俾大家睇下一啲嘅數字啦。咁而家入去研究一下，即係精神病嘅問題啊。咁有一個嘅心理學家咧，曾經話過咧，就係話咧，呢個世界係不停喺度變嚇，咁改變咧係唔可以制止嘅，而且你都唔可以避免嘅。但係問題咧就係咧，你可唔可以適應到啦？咁佢咧就話咧，如果嗰個改變嘅速度係快過你可以適應嗰個速度咧，即係你追唔上嗰個改變咧，就會對你產生壓力㗎啦。咁即係如果咁嘅意思，即係話呢個世界不斷改變咧，我哋就要自己亦都要改變嚟去適應佢。否則如果我哋唔喐嘅話咧，咁就產生好大嘅壓力，因為我哋跟唔上啊，跟唔上嘅時間咧，就會有好多不同嘅問題出嚟啦。咁呢個就係即係唔淨止個人啦，係咪啊？我諗連教會都係啦。我上次講 leadership 嗰個嘅即係 seminar 嘅時間都有講啦嚇，即係世界不斷改變，如果教會唔改變又適應嘅話咧，就會一路一路即係被淘汰啦。咁人都係咁樣啦嚇。咁所以咧就呢個係一個好簡單嘅開始啦。嗱，我哋睇下咧，另外有啲嘅數字咧，亦都表示咧，工業國家越發達嘅國家，進步越快嘅國家咧，就越多人患憂鬱症啊。OK，農業嘅社會咧，就越少人患憂鬱症，越落後嘅國家越少人患憂鬱症嘅。你睇下咁啊，好出奇喎！咁即係普通，我哋諗就係即係越發達，我哋應該越叻㗎嘛，係咪啲人？咁點解會仲多人患憂鬱症咧？原來咧就係因為喺個農業社會裏邊咧，大家嘅分別唔係好大嘅啫。大家都要落去田嗰度耕田啊。咁即係你好難。即係你喺田嗰度耕田又唔使考試，又唔使即係揾工，即係揾工你淨係即係可以踎低耕到田摘到啲禾出嚟就得啦，冇咩大要求啊，唔需要你識 calculus 啊。咁但係喺呢一個嘅所以即係農業社會冇咩比較，大家好平等嘅係嘛？至多就係呢隻牛肥過我隻牛，呢隻牛大力過我隻牛啫。但係即係嗰個都係好難比較啦，係嘛？咁但係喺呢個嘅工業社會咧，就高速度嘅科技進步嘅社會咧就唔同啦。就所有嘅水準提高得好高啦，因為咧有競爭所以我哋嘅由細開始咧就有好多競爭啊，大家都知道啦，係嘛？入小學香港好似去讀考幼稚園都要即係有好多嘅準備啊嘛，係嘛？咁所以即係嗰個競爭咧，由 BB 就開始啦咁你話幾大壓力啦，係嘛？咁所以即係年輕人咧遇到好多嘅競爭樣貌嘅競爭、學業嘅競爭、工作嘅競爭屋企嘅經濟條件嘅競爭，咁所以即係就呢啲就係產生壓力啦。咁問題咧就係而家嘅社會咧越嚟越無神論啊！咁變咗好多人咧，都係即係生命係冇乜意義嘅，總之係求多啲嘅物質享受求高啲嘅學業成就或者係工作成就咁樣所以咧而家嘅人咧係缺乏冇神嘅印象，即係冇神個標準咧俾佢啦，冇愛啦，冇目標冇價值嘅人生就咁去搏嘅啫一生都係出去即係好似鬥獸場咁樣去搏，
另外咧就冇乜支持啦。而家因為嗰個媒體嘅改變咧，人咧越嚟越隔絕啦，係嘛？由 Computer Age 之後咧，有 cell phone 之後，人越嚟越隔絕。而家好多人都即係匿埋屋企啊咁樣，有時年青人咁就更加係即係孤單啦。咁嘅時間更加容易引起有精神病因為人係要群體先至有一啲嘅溫暖感所以即係而家嘅人好多時就係睇到我嘅理想咧永遠達唔到嘅，因為現實咧往往都係破壞我嘅理想嘅。咁所以咧就有呢一個嘅失敗感啦，破碎咗自尊心啦，同埋感覺到自卑。咁呢啲就係即係好基本嘅，即係大環境就係咁樣啦，使到我哋咧就有好大嘅即係精神病嘅一個嘅壓力。好啦，咁憂鬱症嘅起因咧就係我哋睇下呢個圖左手邊咧，主要係兩個起因嘅。第一就係遺傳啦，遺傳可能係有一啲嘅影響嘅，因為嗰啲嘅基因嘅問題。另外咧就係性格嘅問題啦。嗰個意思係咩咧？就係咧嗰啲內向嘅人同埋即係好緊張好唔敢出聲好有自卑或者係即係比較即係冇咁容易去表達自己嗰啲嘅人咧唔中意講嘢嗰啲人咧就係比較容易有呢個嘅憂鬱症嘅。咁因為咧外來嘅壓力好多時咧就係即係嚟引起啦。上一次都有講啦。另外咧就係嗰個健康身體如果出咗某一啲嘅狀況唔係精神病而係身體嘅病咁尤其是嚴重啲嘅病，好似 cancer 或者嗰啲嘅病咧，就更加會引起咩咧？就係右手邊呢度啦，就係腦部失調而家就我哋入去講下人嗰個嘅腦部啦。未講之前咧，就講下即係憂鬱症嘅情緒病徵咧你會睇到啲咩嘢咧？咁樣就係咧感覺到憂傷啦，同埋對好多事情咧都失去咗興趣，即係以前中意食嘅嘢，而家唔中意食啦。以前中意去街去買啲嘢或者去搵人去睇戲咁而家唔中意啦，匿埋喺屋企啦。另外咧就係過分緊張好多嘢都即係普通人見到嗰樣嘢冇乜緊張，但係佢會好緊張另外咧就係失控覺得自己係冇以前可以即係控制到自己嘅情緒而家控制唔到啦，好容易會發嬲或者係好 down 嗰啲咁樣另外咧就係自責就鬧自己，即係覺得自己冇用呢樣嘢係好嚴重嘅，即係好基要嘅一件事，就係覺得自己冇用有啲人知道自己冇用咧，就會話我係咁咁即係你即係佢唔自責嘅咁反而嗰啲好啲喎。但係嗰啲自責嗰啲咧就話，唉，我冇用，我真係抵死我真係完全即係令人失望。你知嗰啲嘅自責咧，反而咧更加將自己越跌越低跌到最低咧就係冇希望啦咁所以即係呢個係嘅嗰個情緒嘅病徵就係咁樣。佢嗰個嘅生理病徵咧，即係情緒病徵，即係喺佢腦裏面諗嘅嘢咧，
你唔係好睇得清楚佢腦裏邊諗咩嘢，但係咧你睇見佢出邊嗰啲嘅行為表現咧，就有呢以下嘅表現啦。就係咧極度嘅疲倦或者係好即係嗰個攰啊，攰得好耐啊，日日都係咁攰嘅。你睇佢咧無精打采啊，坐喺個床嗰度啊。然之後咧就失眠即係瞓唔着覺，成日都話瞓唔着覺。一係咧就係瞓喺床嗰度咧，成日唔起身長眠又唔係過世嗰個長眠而係即係瞓咗喺度唔肯起身呢啲就係即係軟賴賴咁樣。另外咧就係厭食或者係暴食咁樣會使到出邊睇上嚟咧就係厭食咧就越嚟越瘦啦，暴食就越嚟越肥啦咁樣。另外咧就係失去咗集中力佢 focus 唔到嘅，你叫佢睇書佢睇唔到啊，因為佢而家唔可以集中嚟到去睇書噶啦。失憶啊，唔記得啲嘢，然之後咧動作好慢嘅講嘢又好慢你同佢講嘢咧就好耐都講唔出一隻字出嚟嘅。到到極端行為咧，就係暴力咁嗰啲嘅，尤其是喺年青人咧，就係喺嗰度去發泄出嚟。因為咧，憂鬱症咧就有好多嘅憤怒喺裏邊嘅其中一個憤怒咧就嬲自己。好啦，咁所以佢嗰個暴力咧，有啲咧就向人嚟到去發泄。咁所以啲校園槍擊嗰啲即係有好多嘅男仔喺學校無端端走去即係打交蝦人或者係咩又即係做槍殺嗰啲更極端啦。嗰啲都係即係其實係發泄佢即係憂鬱症裏邊嗰啲嘅嗰啲嘅憤怒啊。有啲嘅憤怒咧，就係唔係向外人嚟到去發泄嘅，就係向自己嚟到發泄。嗰啲咧就係變咗自殘啦。譬如割自己啲手啦，燒自己啲手腳皮膚咬自己吉或者撞嗰啲咁樣啦就呢啲就係即係亦都係佢嗰個嘅應付佢嗰個傷痛嗰個嘅表現。自殘咧好多時咧佢又唔係想自殺嘅，而係咧佢嗰個嘅心理壓力大到咧佢係唔可以再忍受落去。因為長期咁樣嘅壓力咧，好似無了期咁樣咧，咁佢咧就揾一個即係肉體上嘅痛楚嚟到去輸泄譬如話燒手或者係割手嗰啲咁樣。咁等佢咧就係痛一輪，但係痛完之後咧就一定會停㗎嘛，嗰個痛楚一定會停。咁停嘅時間咧，原來咧就譬如你即係隻手被燒被割或者即係傷咗之後咧，你個身體會出一種叫 endorphin 出嚟到去幫助你嗰個嘅復原嘅。咁之後咧會感覺到好一啲嘅，有一種嘅舒暢感嘅，好怪嘅。咁所以即係佢哋就係即係搏呢一樣嘢，就係即係嗰個嘅壓力咧，佢冇法子嚟到控制，冇法子去停佢。咁所以咧，佢就用呢個自殘咧，等到呢個心理嘅創傷咧，改變為一個肉體嘅創傷，而肉體嘅創傷咧會停止嘅。卒之佢會嗰啲皮膚會慢慢會治療嗰啲傷痕會慢慢退去咁。咁佢係用呢一個咧嚟到去停止咗嗰個心理嘅痛咁呢個係比較複雜一啲嗰啲嘅心理嘅 issue 啦。
咁所以就係咁樣，佢哋做呢啲嘢，其實係佢哋去應付傷痛嘅一種嘅方法嚇，就轉移去肉體嘅痛。好啦，另外再極端嘅咧就係自殺啦嚇，咁呢個就係即係通常都係覺得自己唔應該，即係冇法子再改變嗰個現實啦，嗰個痛楚咧大到即係揮之不去，而咧覺得自己生存係冇乜意思嘅，唔想再去嚟到去同呢啲痛楚嚟到去掙扎啦，咁於是咧最後咧就放棄啦，放棄就去自殺。咁問題就係而家有好多嘅人咧，就係佢想去自殺咧，但係咧佢就買啲槍去周圍射人嚟到即係搞大佢，揾好多嘅即係一齊陪佢死啊嗰啲咁樣，揾啲無辜嘅人啊咁所以呢啲都係即係好極端嘅行為。咁聖經其實都有人咧係有幾個例子，我想俾大家睇下，都係顯示呢啲嘅憂鬱症好嚴重添嘅。喺列王紀上以利亞，你記唔記得咧？佢咧同巴力先知幾百個巴力先知鬥咗一輪，好大嘅壓力啦，係咪？因為佢一個鬥幾百個巴力嘅先知。而且咧就用咗好耐嘅時間喺嗰個山上邊咁後來即係神降火落嚟，即係燒咗佢嗰啲嘅祭品，咁佢就贏咗啦。咁佢於是就叫人咧就殺嗰啲嘅巴力嘅先知嗰啲咁。咁即係你可以睇到呢個好震撼嘅環境，係喺個情緒極之高漲嘅環境之後。完咗之後咧，即係皇室嗰度咧就派人要追殺佢，咁佢就即係要逃走，然之後匿埋咁樣。所以就喺嗰陣時咧，佢即係已經筋疲力盡啊，因為佢鬥巴力先知嘅時候已經筋疲力盡，而家仲要俾人追殺，於是佢已經唔想再生存啦，所以咧。佢係求死啊！佢同耶和華講咩咧？佢話咧：現在已經夠了，求你取我的性命吧，因為我並不比我的列祖好啊！叫神你不如攞我命啦，我頂唔順啦，已經夠晒皮啦佢。另外一個例子就係掃羅王你記得大衛同掃羅王嘅即係好多嘅即係即係嗰啲嘅糾紛啦大衛冇咩㗎佢只不過做佢自己想即係應該做嘅嘢，但係掃羅王咧就因為佢有好多嘅。精神問題啦喺聖經你有睇到佢有好多憂傷又焦慮又暴力咁樣。佢憂傷嘅時間咧，叫大衛彈琴俾佢聽嘛，係嘛？即係彈琴等佢嗰個精神可以有啲寄託唔好咁咩。咁但係即係佢一樣有好多嘅焦慮，後來即係仲怪罪。因為啲人讚大衛咁於是咧佢又妒忌大衛，追殺大衛嗰啲咁樣暴力對待下大衛，所以大衛好慘啊，俾佢嚟無端端去追殺，呢啲都係聖經嘅例子。咁其實歷史有好多嘅名人咧，都係有憂鬱症嘅譬如林肯啦、貝多芬啦呢度你睇見我揾到有啲嘅佢啲嘅相啦達爾文咧Charles Darwin 咧，我呢度冇相Hemingway 呢個文學家Van Gogh 梵高喺左下角呢個好著名嘅畫家，佢畫嗰啲畫係即係好不同人。好超 expression 㗎。
另外，Winston Churchill 啦英國宰相喺第二次世界大戰嘅時間，佢受好大好大嘅壓力，佢亦都係有憂鬱症嘅人。咁所以即係你可以而家睇到啦，就係呢一個患憂鬱症咧，唔係話聰明啲嘅人唔會患憂鬱症嘅有好多時咧，聰明嘅人咧更加容易患憂鬱症。我遲啲會同大家講，因為佢哋思想太多。咁所以咧就我喺度其實就係想大家知道咧，唔好睇唔起患憂鬱症嘅人，或者係如果有患憂鬱症咧，唔好覺得自己係即係特別差嘅人，呢個係一種嘅情緒病嚟，而咧係可以得醫治嘅，而唔係患憂鬱症唔係代表嗰個人咧係特別衰啲啊，或者係佢特別軟弱或者係咩嘢因為咧有啲好多時係唔受自己控制嘅。即係好似我哋肉體上有陣時會傷風感冒俾人哋染到嗰啲嘅 virus 嘅時間就會傷風感冒，而精神上咧即係傷風感冒咧就係呢啲情緒嘅即係嘅問題啦咁所以即係唔係話你身體弱啲而係咧即係有啲嘅時間。我哋嘅即係壓力太大嚟嘅時間咧，會產生咗有呢啲嘅精神嘅病咧，係應該去值得人哋去支持自己，唔好睇小自己，而係咧可以嚟到去改變嗰個狀況嘅。嗱，咁而家俾大家，最後俾大家睇下即係。呢個係反映翻頭先初期我所講嘅，就係嗰啲嘅轉變得越快越快嘅社會嗰啲國家咧，嗰啲嘅患憂鬱症嘅人咧就越多啊！你睇見呢個 World Suicide Rate 呢個圖。全世界有邊啲國家嘅自殺率係最高咧？原來咧係 Korea 南韓South Korea 係最高呢度啲線大家可能睇唔到啲字第四行咧就係美國啦，United States 第四行第四高咁所以即係。呢一個係我哋唔可以忽略嘅一個 issue 因為咧美國咧因為科技嘅關係咧，又都係佢要領先全球啊嘛，領先全球即係一定要行得太快啊嘛，最快啊嘛，咁我哋咪追咯係嘛，追唔到咧就覺得有壓力就容易有精神病啦。OK，咁而家係take 個 break 嘅時間啦，我哋咧就睇下大家有冇咩嘅問題，或者係有咩嘅response。好頭先咧就我哋睇咗嗰個憂鬱症嘅行為表現一啲嘅資料，咁而家咧我哋就進入睇下即係醫學上同埋科學上嘅。點樣嚟到解釋憂鬱症啦？咁所以咧，而家咧，我哋就係即係 go deeper into 呢一個嘅科學嘅分析。好啦，咁首先我哋想講下人嗰個腦部啦，因為主要都係因為個腦部有變化。人記憶咧就係其實係選擇性嘅，因為我哋即係咁多年來日常生活咁樣有好多嘢入咗腦，但係咧嗰個腦筋咧唔會乜嘢都記得嘅，大家都知道啦，係嘛？咁即係所以咧，佢會自然將嗰啲唔緊要嘅嘢咧就會忘記佢嘅。如果你睇下呢個圖咧，就係右下邊呢個圖咧，你睇見正同埋負嗰兩方面就係嗰啲嘅表示嗰啲嘅emotion 啦，即係情緒嘅反應。
譬如如果你有啲好開心嘅事情發生嘅時間咧，覺得好 high 啊，好開心啊咁樣咧，就係正面嘅情緒啦。咁所以咧，即係如果好 high 嘅時間，你見到咧呢條線咧會升到好高啊咁樣。咁但係情緒翻去正常嘅時間咧，就接近零啦嚇。咁如果你遇到一啲好悲傷嘅、好負面刺激嘅事情發生咧，咁呢條情緒線咧就會跌到好低咯喎，喺呢個負面嗰度咯喎。見唔見到啊？咁所以即係人嘅腦咧，就當佢經驗到呢啲不同嘅情緒起伏嘅時間咧，通常咧都會記得啲好開心或者好唔開心嘅事嘅。咁而喺中間嗰啲接近零嗰度嗰啲嘅事情咧，佢好多時就唔記得㗎啦。咁所以即係嗰個嘅記憶就係咁樣㗎啦，就係非常之情緒高漲嘅事喺以往發生嘅咧，我哋係耐唔耐會記得翻嘅，尤其是係發夢嘅時間。咁所以咧即係你個變咗就係嗰啲打擊大嘅嘢咧，你好難忘記嘅。咁所以呢個就係使到我哋有陣時嗰啲嘅情緒自然會走出嚟嘅時間，你不可控制。咁同時咧，人咧亦都有一種嘅，每個人都有一種思想嘅習慣嘅。有啲你平時咧都係同自己講嘢㗎，你有冇發覺啊？雖然嗰個講嘢係思想嚟嘅，咁但係咧你都係同自己講嘅。咁有啲人自己同自己講嘢咧係好正面嘅，但係有啲人咧就好負面嘅，咩嘢咧都係由好唔開心嗰個角度去睇嘅，陰陰沉沉，即係而家又衰啦，呢個又衰啦，嗰個咁樣一眼望一望我，梗係又睇唔起我啦，嗰啲咁樣。咁所以即係呢啲咁樣嘅習慣咧，亦都會增加我哋嗰種嘅即係失控嗰種嘅心情啊。咁所以即係頭先你記唔記得最初講嘅時間就係話邊一啲人容易有憂鬱症咧？就係嗰啲睇嘢好負面啊，或者係好悲觀啊，唔中意同人傾偈啊嗰啲人咧。佢通常嗰啲嘅思想咧都係負面嘅習慣性咧，咁就變咗越嚟越增加嗰啲負面嘅思想咧，就係其實就好有問題嘅。咁嗰個壓力嚟嘅時間咧，就即係梗係一種負面嘅事情發生啦咁所以如果啲壓力好重好大嘅打擊，同埋咧嚟得好密嘅時間咧，就好緊要㗎啦，你要好小心㗎啦，因為咧，如果你唔識得點樣應付嘅話咧，就會引起焦慮嘅事情啦，anxiety。咁焦慮不斷咁樣嚟嘅時間咧，就會對你嗰個身體產生一種嘅嚴重嘅轉變㗎，一陣間就會睇下有啲咩轉變。咁好多人咧喺呢個時間咧就揾一啲逃避嘅方法，因為唔開心啊嘛，有啲負面嘅嘢嚟啊嘛，咁樣咧佢要揾一啲嘢咧嚟到去增加佢嗰個嘅快感咁如果你睇電影咧，好多時咧有唔開心嘅嘢發生咧同女朋友嗌咗交或者咩嘢咧，咁走去酒吧飲酒啦，係咪啊？呢啲係通常即係社會教你咁樣做啦。去逃避啦，飲酒賭錢啦，或者係去嗰個夜總會嗰度瘋狂咁樣跳舞、飲酒食吸毒嗰啲咁樣啦。另外比較冇咁極端嘅咧，就係做一啲沉溺嘅事情啦，即係容易上癮嘅嘢啦，就黃賭毒啦。而家仲有電子媒介啦，有電腦有
手機啦，同埋嗰啲嘅 social media 咁樣。咁嗰啲睇起上嚟好似係唔係好嚴重啊，好過黃賭毒啊，係咪啊？咁但係咧，其實都有對個腦部都係產生一啲不良嘅影響嘅。咁而家我哋就睇下呢個嘅即係沉溺嘅問題啊！沉溺點解會發生咧？就係因為要逃避現實就去揾一啲其他嘅嘢嚟到去 fill up 咗我哋唔開心嗰啲嘅心情。咁其實呢個係現代社會嘅嚴重問題嚟嘅。咁你見到呢度有兩個圖，一係就即係食毒品啦。但係如果你成日去睇手機咧，都係毒品嘅一種嚟嘅，不過咧就比較輕微一啲啦。咁而家我哋咧就睇下啲即係生理上嘅科學上嘅解釋。咁我就用呢個圖嚟到去俾大家睇啦嚇。呢個咧我就用一種毒品叫做可卡因啦 （cocaine） 嚟到去做一個嘅示範。嗱，咁你睇見黃色呢啲就係一啲嘅人嘅腦部嘅腦細胞將佢擴大咗咧，就係咁樣嘅。咁嗰啲腦細胞咧就一條一條線咁樣。咁喺線嘅一個尾端咧就係呢一度左上角呢度你見到咧就個尾端嗰度咧。就有一個好似窿咁樣嘅地方咁嗰度咧就走咗出一啲紅色嗰啲一粒粒嗰啲嘢咧，嗰啲咧就叫做dopamine 咁叫做多巴胺。咁多巴胺係咩嘢嚟嘅咧？就係咧我哋人咧，即係神嗰個設計咧就係咁樣嘅。我哋人咧就平時咧都有一個嘅程度嘅多巴胺嘅分泌嘅。多巴胺咧就係我哋做咩咧？就係保持我哋嘅心境係即係有一啲嘅開心嘅感覺咁當然啦，即係你冇乜嘢做嘅時間咧，可能嗰啲多巴胺嘅分泌唔係好多嘅啫。但係如果譬如你聽到啲音樂或者你見到啲你好中意見到嘅嘢或者啲雪糕嗰啲咁樣嘅，就會開心咯喎！見到即係有一啲嘅開心嘅反應嘅時間咧，咁呢個嘅多巴胺嘅分泌咧就會多咗噶啦咁所以即係呢啲紅色一粒粒嘅叫做 dopamine 咧。就產生多咗啦。咁下邊你見到咧就係接收多巴胺嘅另外一個嘅神經線咁你見到呢個神經線頂嗰度咧有啲藍色一個好似倒轉咗個杯咁樣藍色嘅地方咧。嗰啲叫做 dopamine receptor，就係愛嚟收集呢啲多巴胺嘅即係分子嘅。OK，咁即係嗰個意思咧，就係話咧上邊生產嗰啲嘅多巴胺咧，就經過呢個空間咧，就落嚟嗰啲嘅接收站啦。多巴胺嘅接收站就係呢啲藍色嘅杯杯形嗰啲咁嘅地方。咁你見到嗰度咧有個口嘅，嚟去接收嗰啲嘅多巴胺嘅分子嘅。咁所以即係人嗰個開心嘅時間咧就係咁樣噶啦，啲多巴胺咧就由一個神經細胞傳去第二個神經細胞，咁你個成個人咧就開心啦咁樣。咁呢個就係開心嘅感覺，就係經過呢啲咁樣嘅傳嘅多巴胺嘅傳遞。好啦，咁神嘅設計咧亦都好奇妙嘅。咁你睇見呢個圖咧，兩邊咧，即係嗰個窿嘅兩邊咧，有啲綠色嘅、淺綠色嘅嗰啲咧，叫做多巴胺嘅回收站就係將嗰啲
原來神咧唔想人咧係高度開心、高度刺激嘅，因為咧咁樣咧會引起即係血壓高啊、心跳快啊，即係對個成個心臟係唔好嘅。咁所以咧，佢就設計咗一啲嘅多巴胺嘅回收站。咁你見到呢度咧有啲嗰啲紅色嗰啲多巴胺咧，就會俾呢啲綠色嘅回收站咧就吸翻入去。咁所以咧就適量嘅多巴胺咧就傳落去下一個嘅神經細胞，就係咁樣。咁呢個就係正常嘅運作咯喎。但係咧唔正常嘅時間係點樣咧？就係譬如某人喺度食可卡因呢啲毒品嘅時間，咁原來咧可卡因嘅毒品咧，cocaine 嗰啲嘅毒品嗰啲嘅分子嘅形狀咧，就好似多巴胺一樣嘅。咁樣咧就變咗點樣咧？嗰啲 cocaine 咧就走嚟塞咗嗰啲嘅回收多巴胺嘅回收站，你見唔見到啊？右手邊呢度你見到啲 cocaine 就藍色嗰啲嘅分子咧，就塞住咗呢啲綠色嗰啲嘅回收站，咁變咗咧就分泌出嚟嗰啲紅色嘅多巴胺咧就冇得回收翻去，咁搏命咧就塞落去下邊嗰啲嘅多巴胺嘅接收站。咁變咗咪多咗好多多巴胺咧，個人咧就變咗 get high 啦，即係情緒高漲啊咁樣。如果好 high 嘅時間咧，就進入一個忘形嘅境界，英文叫 flow，咁呢度叫呢啲叫多巴胺dopamine rush 咁好多多巴胺就湧落嚟，咁個人咧就好興奮，好興奮。神嘅設計咧亦都好奇妙㗎，就係咧，即係如果人太興奮嘅時間咧，會即係血壓高到爆血管㗎嘛，會心臟唔可以承受得住㗎嘛。咁原來咧喺嗰陣時咧，嗰啲嘅多巴胺接收站即係呢啲藍色嘅杯咧，就會咧一個一個咁樣死亡㗎喎。變咗，譬如話呢度有5個杯啊，本來，咁佢咧就會死下一個，死下一個，咁譬如話即係死剩2個杯，OK，死剩2個接收站。好啦，咁樣嘅時間咧，到你唔食毒品啦，平時嘅時間咧就產生問題啦。因為咧，平時你睇見左手邊正常咧，佢應該有5個接收站，就接收5粒嘅多巴胺嘅分子入嚟，每一次接收5粒咁樣就正常。咁但係而家剩翻2個接收站嘅話咧，淨係接受到2粒嘅多巴胺嘅分子咧，咁樣個人咧就覺得好唔開心喎，係嘛？好唔開心嘅時間咧，就變咗情緒好唔穩定啦，我都可以講話叫好 down 好情緒低落。咁情緒低落咧，咁變咗佢個人咧就會唔想做嘢好撇咁樣好唔開心為咗要將佢即係人又會走去再重做一啲，譬如話再去吸毒再去做一啲嘢嚟到刺激自己嘅人就係咁樣啦。咁所以即係就係因為咧而家唔開心得返2個多巴胺嘅接收站，咁所以咧佢又要找尋多啲嘅刺激咁樣。咁呢啲咧就叫上癮啦，即係不斷去找尋呢啲嘅刺激，就係要刺激身體裏邊嗰啲嘅多巴胺。咁另外身體裏邊咧，亦都有啲不同嘅嗰啲嘅影響情緒嘅 agent 喎。
嘅嘢喎，有啲叫 serotonin，有啲叫 endorphin 啊咁樣，咁我就一陣間遲啲會稍微解釋一下，而家就暫時唔解釋住。好啦，咁而家我哋睇下有不同嘅毒品咧，就會引起人，即係你如果吸不同嘅毒咧，就會引起不同嘅多巴胺反應啊。咁而家你俾大家睇有4種不同嘅藥啦嚇。就頭先我哋睇到咧就係 cocaine 啦嚇，就係可卡因啦，可卡因就係右上角呢個圖。而家我哋睇紅色嗰條線啦。嗱，可卡因咧，如果一吸咗之後咧，你見到呢條線紅色線咧就會升高啊，升高到大概350度，係咪啊？咁所以即係可卡因咧就會由100升到350，即係升咗3倍幾。咁所以個人咧就會情緒高漲啦，get high 啦。好啦，咁如果你睇下下邊咧，右下角咧，morphine morphine 又係一種毒品嚟嘅。morphine 咧反而咧唔會升得好高嘅。但係咧，如果你食煙咧，就係 nicotine 咯，就係左下角咯。左下角你睇下 nicotine 咧，就會將嗰個嘅dopamine 多巴胺嘅數字咧，升高到250唔係225咁所以咧，即係其實所以食煙係會上癮啊咁啊，食煙係刺激個人，因為我再詳細解釋。如果你睇左上邊嗰個圖咧，就更犀利啦，一個叫 amphetamine 啊，冰毒啊。冰毒咧食咗之後，你睇下嗰條紅色線一升高到1000由100升高到1000啊，10倍咁所以即係食冰毒咧就好 high 嘅。咁而家咧仲出咗嗰啲嘅 fentanyl 咧仲高好似升高到3000嘅，咁所以即係 high 到極咗之後咧，個人就完全懵晒嘅。咁所以即係呢啲就係毒品對嗰個人體嘅情緒嘅反應啦，就係點講咧？就係刺激嗰啲多巴胺高升，然之後咧升完咧就狂跌，狂跌嘅時間咧就使到個人咧就好唔開心，就好似即係要瞓覺要即係着迷咁樣嘅個形狀。咁所以即係其實人咧係發明咗好多不同嘅叫做 addictive agent 即係可以使到人即係上癮嘅不同嘅嘢。嗰啲嘢咧就係改變人嗰個嘅情緒嘅。咁頭先咧我哋解釋咗 cocaine 啦香煙啦係嘛，然之後咧大麻都係㗎，大麻一樣都係毒品嚟嘅。其實香煙其實都應該係當一種毒品嚟嘅，不過而家就合法啦。然之後第二種咧就係咖啡啦，飲咖啡嗰啲咖啡因啦，依家我又會講下啦。食物咧都係㗎，食咗都會使到自己開心啲㗎。色情嘅嘢啦，性啦又係㗎。Video game 同 internet 咧又係啦，smartphone 啦，手機啦，另外 cutting 原來自殘都係愛嚟改變嗰個嘅頭先我哋講過啦，就係改變嗰個情緒。咁所以呢啲咧都係即係人會做。嗱，咁呢度嘅圖咧就俾大家睇下啲科學家嘅研究咧，就發現咧做不同嘅嘢咧都會引起啲多巴胺嘅改變㗎。咁你睇下見藍色嗰度100%咧，即係你冇做咩特別嘢嘅時間嗰個 baseline 咁如果食嘢咧食物咧嗰個多巴胺咧就會由100升高到150。升高50%，咁所以食完嘢，即係個人係開心些少㗎，係咪啊？然之後玩 video game 咧，發覺咧升高到175，性行為咧sex 咧就係200，
然之後吸毒咧，cocaine 咧就係升高到450。amphetamine 咧，頭先講過啦，就係升高到1000。methamphetamine 咧，就仲犀利1300。咁所以即係呢個就係不同嘅，即係你睇見毒品就最犀利啦但係你其他嗰啲非吸毒嗰啲嘅不同嘅行為咧，都會引起多巴胺嘅改變。咁 that's why 啲即係人咧就會即係會沉迷去做食多啲嘢嚟到去改好個心情或者玩嗰啲電子遊戲睇色情網絡嗰啲都係愛嚟改變增加多巴胺嘅分泌。香煙咧就係咁樣啦，香煙咧就係去將佢刺激嗰啲嘅 nicotine 香煙裏邊嗰啲尼古丁係啦，就愛嚟咧刺激嗰度呢啲嘅一啲叫 acetylcholine 嘅分泌。結果咧呢 acetylcholine 咧就幫助人有精神啦，同埋有呢一個嘅集中力精神一啲你吸咗香煙之後咧，嗰啲嘅尼古丁咧就會增加嗰啲嘅多巴胺嘅分泌嘅。因為咧嗰啲尼古丁咧，好似頭先所講咧，就係塞住嗰啲嘅嗰啲嘅口嗰啲等更加多嗰啲嘅多巴胺喺嗰個身體裏邊。咁所以食煙係使到人精神就係咁樣啦。另外食一啲嘅肥嘅嘢同埋甜嘅嘢嘅時間咧，亦都係會引起多巴胺嘅分泌㗎。咁個人咧就覺得開心啲啦。咁所以即係好多嘅食物咧都係加多啲糖加多啲嗰啲 fat 咁樣。所以而家喺美國咧到而家咧有43% 嘅人係黐肥過肥。好啦，而家講下飲咖啡咯。咖啡裏邊嘅咖啡因咧就係有一個嘅作用嘅。原來咧就人如果係覺得攰嘅時間咧，個身體咧會產生一種嘅物質叫adenosine。adenosine 咧就係愛嚟俾嗰啲嘅神經細胞知道咧。而家係攰啦，係需要休息啦，咁樣咁所以即係 adenosine 呢種嘅分泌咧，就係叫人去瞓覺嘅。OK，咁但係咧，如果人係飲咗咖啡嘅時間，嗰啲嘅咖啡因咧，佢嗰個嘅分子嘅形狀咧，就好似 adenosine 咁樣嘅，咁樣咧亦都會走去塞住咗嗰啲嘅。即係嗰啲嘅接收站塞住咗之後咧，變咗呢個 adenosine 咧就唔可以嗰啲嘅信息唔可以講俾下一個嘅神經細胞聽，咁嗰下一個神經細胞咧就唔知道而家係攰啦要休息啦因為咧嗰啲嘅咖啡因咧係塞住咗佢。咁嘅時間咧，個人咪唔覺得攰咯，唔覺得攰咧，咪繼續做嘢咯。咁所以即係變咗飲咖啡咧，就好似咧使到你個人唔覺得攰，同埋有精神亦都會引起一啲嘅 adrenaline 嘅增加咁樣腎上腺增加。咁 that's why 即係咖啡因就係即係使到你精神啲，唔覺得攰啦。賭錢係點樣咧？賭錢亦都係咁樣嘅原理就係咧使到多啲嘅多巴胺生產，然之後咧嗰啲腎上腺咧又升高咁樣，咁使到個人咧就覺得好 high。原來呢個人咧就好得意嘅。你如果去期待一啲嘢，而嗰啲嘢仲未得到嘅時間咧，你會 high 嘅，你會即係多啲嘅dopamine，即係譬如你去買雪糕嗰個
嗰個售貨員仲係滗緊雪糕嘅時間咧，你就已經開始 feel 到嗰個期待㗎啦，就開始 get high 㗎啦嚇。到後來真係食到落去咧，咁咁啊，即係嗰個感覺就係咁樣啦。所以即係你眼見到，但係你仲未做到咧，其實咧個人咧嗰陣時係最 high 嘅啊。另外咧就係有啲唔知道結果嘅事情，你好期待想睇下個結果，呢個牌係點樣出發咧嚇？嗰個色仔係碌成咩 number 出嚟咧？佢啱啱你未睇到之前嗰陣時咧就係最 high 嘅，嗰隻多平平升到好高嘅。That's why 即係賭錢係好吸引人咧，就係咁輸好多錢都要翻去再賭過，就係要去揾翻嗰個 high 嘅感覺。手機亦都係啦，嗰個手機咧就佢啱啱叮有嘢響嘅時間，無論嗰個係 WhatsApp 啊，抑或係真係有人打電話俾你或者係俾啲不同嘅嘢信息俾你，嗰一叮嗰一聲咧，你個腦就即刻生產一啲多巴胺出嚟咧，你就會覺得 high 啊。雖然嗰啲多巴胺係好少啫，唔係好多，但係你都會覺得 high 啊。咁所以即係呢啲手機咧，其實都係即係嗰啲嘅多巴胺嘅引起嘅一種嘅上癮嘅嘢嚟嘅。好啊，咁呢件咁樣使到電子上癮呢件事咧，其實係由史丹福大學開始發現嘅。原來史丹福大學咧裏邊有一個嘅實驗室叫做 Stanford Persuasive Technology Lab。呢一個嘅實驗室咧就係十幾年前好似開始㗎啦。就由一個嘅科學家嚟到去開始研究咧，點樣用電子嘅產品咧嚟到去改變人嘅行為human behavior，點樣用啲 electronic 嘅 product 嚟到去move people from point A to point B，就係咧改變佢嗰個行為嘅方式。然之後咧就可以咧嚟到去影響啲人咁樣，其實咧就係好即係唔係幾好嘅變咗即係人咧慢慢咧就被呢啲咁樣嘅電子產品嚟到去控制咁所以即係就係呢啲電子產品其實亦都係使人到興奮。因為有啲唔可以預期嘅結局咁所以即係同手機打嗰啲電子遊戲同賭錢係一樣嘅原理，就係使到人咧欲罷不能。咁所以手機同埋打呢啲電子遊戲 video game 嘅時間咧，都係使到人嗰個嘅情緒升高佢嘅多巴胺升高嘅。咁嗱呢度就係嗰個 persuasive technology 嗰啲嘅原理啦，就係用呢啲嘅電子產品咧，就係左手邊嗰啲嘢啦，都係同即係電腦有關嘅產品咧，就嚟到去改變右手邊嗰啲嘢啦，改變嗰個 behavior 人嗰個嘅行為。佢嗰個態度，佢嗰個嘅 motivation，最後使到人咧 compliance，使到人聽話。OK，咁呢樣嘢咧，其實就係即係好危險啊！而家變咗咧，有好多人咧都係上癮喺不同嘅嘢上癮大大小小成年人、青年人都有好多嘅係電子上嘅上癮如果你成日都需要睇住個手機嘅，成日都需要去打嗰啲 video game 嘅，成日都需要去 check 下你個 email，成日都要去睇下 YouTube 嗰啲 video咁樣，呢啲都係上癮嘅行為嚟㗎。少數人控制多數人behavioral control 咁其實呢啲係即係如果要去屬靈嗰個角度嚟睇咧，魔鬼而家唔使去即係
用個鬼嚟去附體用呢啲嘅咁樣嘅電子嘅產品啊，不同嘅產品啊，毒品啊，頭先講黃賭毒啦，冚唪唥將人控制晒㗎啦，咁所以咧，科技咧係會引起焦慮然之後咧，焦慮會慢慢咧使到人自卑同埋進入憂鬱。嗱，而家稍為講下，即係原來人個腦有好多不同嘅神經分泌嘅。咁啊，頭先我哋有講咗 dopamine 多巴胺咧，就係第三項嗰度啦就係俾人嘅快感啊，同埋動力嘅。但係咧，憂鬱症嘅時間咧，啲多巴胺咧就好少出嚟啦。焦慮症嘅時間咧就有過多多巴胺。咁頭先我解釋咗啦。然之後睇下第一項啊，serotonin。serotonin 咧呢種叫血清素啊，就係使到人情緒穩定啊，可以即係準時瞓覺啊，同埋咧有食慾嘅。但係喺焦慮症同埋憂鬱症嘅時間咧，都係特別少出嚟嘅咁norepinephrine 咧就係一種俾人有警覺性同埋有精神嘅一種嘅分泌嚟嘅。咁喺焦慮症嘅時間咧，佢就呢個 norepinephrine 嘅分泌咧會超多喺憂鬱症嘅時間咧就超少減少。咁所以即係你睇見即係憂鬱症其實就係呢度好多嘅分泌咧都係比正常人低就係變咗乜嘢都唔想做，就係咁解啦。最低嗰個 GABA 咧就係俾人有輕鬆平靜嘅感覺嘅但係咧喺無論係憂鬱症或者係焦慮症嘅時間咧，佢個分泌係好少嘅，咁所以咧使到個人咧就好緊張唔可以平靜咁所以你睇見呢啲咁樣嘅不同嘅分泌咧，就係使到產生嗰啲嘅憂鬱症嘅症狀啦，係嘛？焦慮症嘅症狀同憂鬱症咧係有啲不同嘅，有啲時間。OK，焦慮症有陣時係好似好有 energy 咁樣嘅一段時間，但係之後咧就會好耷㗎啦。好啦，咁而家睇下腦部頭先睇完分泌，而家睇下腦部有兩個好重要嘅地方，我哋要知道嘅。第一咧就係嗰個前腦喺我哋個腦嘅前邊咧有一笪好大嘅地方咧，叫做 prefrontal cortex 嗰個部分咧，前腦嗰部分咧，專門係人愛嚟做思考make decision making 同埋情緒管理嘅就係即係嗰個智慧就喺嗰度嚟㗎啦即係你識得去衡量啲嘢嚟到去下決定即係唔好再賭啦，識得去有節制或者知道而家要瞓覺啦，唔好再打機啦嗰啲咁樣，就喺個前腦嚟到去管理嘅。好啦，咁但係咧，另外睇見即係呢邊同呢邊咧，兩邊細細嘅地方咧，有一度叫做 hippocampus hippocampus 咧就係愛嚟咧做記憶嘅記住啲嘢，同埋叫做 fear contextualization 就係評估恐懼即係話你見到一啲嘢，或者有一啲人講一啲事情俾你聽，你嗰個嘅 hippocampus 咧就愛嚟咧估計一下呢件嘅事情有幾嚴重咧你係咪需要即刻處理咧，或者冇乜事嘅然之後交俾個大腦去諗下唔需要驚咁樣。嗰個就係愛嚟評估呢個嘅情緒，或者你嗰個如果係做得即係如果呢個地方係正常嘅話咧，你會知道唔得啦，呢個係好大件事要走人或者要點樣火燭咁，呢個地方係愛嚟做呢啲嘅評估嘅咁但係咧有情緒病嘅時間咧，呢啲地方會改變喎，一陣間我哋會睇。另外有一笪地方咧就好細嘅，喺呢個中間呢度入去，左邊同右邊都有嘅。
嗰個地方咧，呢個紅點呢度咧就叫 amygdala，嗰度咧叫做 fear processing centre，就係嚟到去管理呢個恐懼嗰個嘅一個嘅地方嚟嘅。嗰個地方咧就係即係會愛嚟 send 一啲嘅信息俾身體各部分咧嚟到去應付一啲得人驚嘅事情嘅。譬如話你辣到啲火一燒到你就會縮手啊嗰啲咁樣，呢啲咁樣嘅即刻嘅反應咧，就係由呢個嘅地方嚟到去管理㗎啦。好啦，咁呢啲點解要睇呢啲咁樣嘅腦部嘅地方咧？原來咧，佢哋都係控制咗我哋嗰個嘅情緒嘅啊。咁點樣控制咧？就係咁樣啦。而家睇下呢個圖，即係用簡單嘅方法嚟到去即係了解啦嚇。最左手邊嗰個 stress 就係一壓力嚟嘅時間咧嚇，咁就會個人咧個腦咧就會產生一種叫 cortisol 嘅物質啊。咁呢啲嘅物質如果係不停咁樣同埋好高漲咁樣嚟咧，即係話呢個壓力不停咁樣嚟到去打擊你，不停嚟到去侵犯你嘅時間咧，你嗰個身體個 cortisol 升得好高嘅時間，就引起有啲咩事情發生咧喺個腦部。第一就係 destroy the brain cells，就開始咧即係整死咗一啲嘅腦部嘅細胞。同埋咧減低 serotonin 嗰啲嘅分泌serotonin 頭先我哋睇過，就係咧愛嚟俾你一種平靜安穩嘅感覺㗎嘛嚇。我哋唱詩歌都有平靜與安穩。咁你一減低咗嗰種嘅分泌咧，即係話咧你開始你覺得好不平靜，又好不安穩啊，好緊張啊。好啦，另外呢啲嘅 cortisol 亦都會引起有咩事情發生咧？就係個 amygdala 啦。頭先講個 amygdala 咧，就係愛嚟 send out 啲信息俾個身體，即係話而家有幾得人驚嘅事情發生。咁樣呢啲嘅 cortisol 咧，原來咧會使越嚟越多嘅時間咧，就會使到呢個 amygdala 呢笪地方咧會膨脹嘅。然之後咧會使到佢 hyperactive 啊，即係非常之活躍啊，超活躍。咁超活躍嘅時間咧，就會 send 好多好緊張嘅信息出嚟俾你個成個身體各部分嘅。譬如話使到你啲肌肉開始好 tense 啦嚇，手開始好凍啦，然之後個口開始好乾啦。使到你心跳加速啊，使到你血壓升高啊，使到你啲胃咧開始覺得唔舒服啦，或者好脹啊嗰啲咁樣，係嘛？呢啲都係緊張嘅一種嘅反應，就係因為你個嘅 amygdala 而家開始 go into 即係 super active 嘅時間。好啦，咁再進一步咧，就會點樣咧？就你睇見右手邊咧，就係使到呢個前腦嗰度咧，嗰個嘅邏輯思考嗰部分咧，就係越嚟越弱啊！使到你嗰度咧，越嚟越唔識得去分析嗰啲嘅情形，而咧越嚟越撈教啊，嗰啲思想好混亂啊，所以你見到嗰啲嘅患憂鬱症嘅人咧，你同佢講邏輯咧，佢已經唔識得去點樣去即係去理解嗰啲邏輯嘅嘢啦，因為佢好似好懵咁樣啊，諗唔到嘢啊，諗唔到嘢。另外咧就係嗰個 hippocampus，頭先我哋睇過就係本來係控制情緒同埋幫助記憶嗰笪地方咧，而家咧就開始縮細，開始縮細就變咗越嚟越唔 function 啊，唔識得去控制嗰個情緒，咁所以就變咗更加好緊張啦。
咁所以即係患憂鬱症嘅人咧，你睇見有啲咁嘅變化咧，腦部嘅變化咧，變咗佢好緊張，就跟住就瞓唔着覺，瞓唔着覺咧就跟住咧就更加胡思亂想，因為佢個前腦思考嘅地方咧已經係慢慢唔 function，胡思亂想咁啊變咗好多嘢，見到好多嘢都好驚嘅。更加咧就唔想見人啊，變咗好多嗰啲行為表現就出嚟啦嚇。但係如果你逼一逼佢嘅時間咧，佢就會發火啦，即係暴力就會發生，因為佢用暴力嚟到去抵抗出邊更加多嘅壓力嚇。咁所以你要即係如果屋企有人係患憂鬱症咧，你唔好好惡咁樣嘅態度嚟到去對佢咧。你更加使到佢更加刺激到佢咧，佢一定要用暴力嘅方法嚟到去反應翻轉頭，因為佢已經好混亂嘅，佢個腦已經諗唔到嘢咁所以即係你即係去應付憂鬱症嘅人咧，係要用另外一啲方法嘅，OK？咁所以即係頭先你睇見有個例子，嗰個後生仔攞槍去殺咗佢爸爸，佢可能係患咗憂鬱症，但係可能佢爸爸係用高壓嘅手段嚟到去對付呢個仔嘅時間，呢個仔變咗即係好似所謂講話黐咗線咧，就攞槍去殺佢阿爸啊嗰啲咁樣。因為就係即係呢啲咁樣嘅腦部嘅唔開，即係唔可以正常嘅運作。咁所以即係憂鬱症嘅人，你睇見咧，佢腦部嘅掃描咧，同正常人咧係相差好遠嘅，係咪啊？嗱，即係呢一個呢啲叫 brain scan 啊，腦部掃描。右手邊咧就係正常人，你見到咧有好多橙色黃色嘅地方嘅但係咧你睇見左手邊呢個係患憂鬱症嘅人嘅掃描咧，你睇見咧就係嗰啲前腦啊，即係下邊嗰度咧冚唪唥即係藍色嘅唔 function 嘅，諗唔到嘢只係有中間嗰度有些少amygdala 嗰度你睇下係膨脹咗大咗好多啊，比起右手邊呢個人。但係其他地方咧都係藍晒啦，即係唔 function 啊個腦，係啊，咁所以又患憂鬱症咧，唔係話簡單嘅嘢嚟嘅，因為係一種病嚟嘅，所以要醫治。好啦，咁今日咧就係好詳細咁解釋憂鬱症係咩嘢啦。咁就我哋而家就可以即係完結今日嘅 session。下一次咧就係到4月11號啦。我哋再翻嚟咧就再講下點樣面對憂鬱症咧。今日我哋要了解晒好詳細，知道憂鬱症係咩嘢。咁下一次就講下點樣避免有憂鬱症，同埋點樣去醫治。點樣去走翻出嚟？OK，咁而家我哋就完結今日嘅 session，我哋可以傾下啦。